啊，我喺度係想借設計倫理嚟講下社會責任㗎。設計倫理呢個概念啦，係靳埭強先生嘅概念嚟㗎。我舊年寫咗喺汕頭大學開始教㗎。設計倫理啦係國內討論呢方面問題嘅一個集體講法嚟㗎。我諗我哋香港人或者會覺得個名有少少怪怪地係嘛？係咪好似即係將設計仁義道德一齊抌埋落嗰個攪拌機度咁撳掣？設計賓治係嘛？其實啦我講設計倫理係想講係關於設計同人、同社會、同自然之間嘅問題。我想向啲學生解釋一下喺設計裏邊有嘅係咩嘅社會現實。我亦都關心一下社會銜接方面嘅問題啫，唔係好複雜啊。我次次解釋一次，我唔介意。我喺社會裏邊打滾咗好多年我有啲感想，我希望同大家講下，希望大家諗下嘅。以前我哋關心嘅咧就係對社會嘅貢獻㗎。而家咧，我哋關心係個人前途㗎。其實兩者有冇衝突嘅啫？如果抱住一種現世觀我哋對社會裏面有啲嘢，我哋覺得又唔自在，又唔舒服但我哋中意講唔中意理，中意自己顧自己。其實咁係咪委屈咗啲試諗下，如果我哋將自己嘅人生觀人生嘅視野放大到去社會，放大到去世界嘅話，係咪會危害前程㗎？其實我哋點做人先至啱啫？我想喺呢方面講下。嗱，我講嘅嘢啱同錯唔係好緊要嘅咋唔好意思兜住先。其實世界上面大是大非嘅嘢係唔多㗎是非相對嘅就多所以啱同錯唔係咁緊要㗎，係你哋自己嘅理解先係最緊要譬如好似教育咁我哋講成績㗎，我哋中意種標準答案，即係中意啱同錯，知唔知就係咁你只需要知而唔需要識你就可以應付由小學去到大學碩士課程㗎啦真係不幸。我諗中大唔係咁嘅我希望唔係。博士唔得㗎，唔識做咩博士幼稚園都唔得㗎，因為你仲需要想像力同埋童真㗎你哋仲有冇想像力同埋童真？仲有冇有好笑，因為創意係靠佢哋嚟啟發㗎所以最需要有啲靜如果大家係想有創意嘅話咧，我勸大家由今日開始都仲係天真啲好。係我同你哋阿爸阿媽唱反調㗎佢哋成日同你哋講阿仔阿女做人唔好咁天真先得㗎，係嘛？我想先解釋一下設計係咩嚟㗎如果在座有啲人唔係太了解啦，正常㗎。其實我話你聽，好多設計師佢哋自己都講唔清楚嘅。唔信你出街睇下喺郵箱上邊嗰度咧，黏咗張香港設計年海報㗎上面連滿晒 sticky notes 個個講法都唔同㗎好似係講得又好似唔知點㗎其實最麻煩我話俾你聽係設計同藝術之間嘅關係。你哋知唔知而家國內叫設計做藝術設計嘅？知唔知係咪好似另類藝術咁啦所以潘某人係注定要被尷尬嘅，我話你聽係被尷尬。其實設計係乜嘢咧？設計係有意識、有目的、有計劃咁去做一樣嘢，就係設計啦目的係客觀㗎。藝術咧麻煩少少就係人嘅感情隨住衝動
通過光影、視像、聲音、語言、舞蹈、行為等等，具象或者抽象咁表達出嚟啦，就係藝術。一定要有衝動因為冇衝動啦，感情就係內斂噶，內斂到極會谷爆噶。黐線唔係藝術嚟㗎，黐線係黐線。設計係一種客觀嘅實踐嚟㗎，而藝術係一種主觀嘅表達嚟㗎。今日嘅設計係喺着重大社會多於小族群㗎，係結合咗藝術同埋科技，係為人們求幸福、求更好㗎。藝術係照顧感情㗎，而科技呢係照顧理性需要㗎。至於大家而家認識嘅唔同嘅設計行業啦，只係發展出嚟嘅分門嚟嘅啫，本源係一樣㗎。設計我哋記住設計係為改善我哋嘅生活求更好嘅工作嚟㗎。係求更好唔係求最好因為今日嘅最好好快就唔會係最好㗎啦。如果真係有最好嘅話，咁就以後都唔使設計啦。咁啲設計師又好慘㗎。做到最好嚟打爛自己隻飯碗，仲打爛晒行家啲飯碗，唔通㗎？冇咁嘅嘢。設計係一種有意義嘅工作嚟㗎。如果偏離咗個意義嘅話咧，設計師應該諗。如果佢係反其道而行嘅話咧，我哋應該要鬧㗎。咁設計大家都可以感覺得到係有社會責任㗎。咁所以設計師都有社會責任。咁至於設計點樣去履行佢嘅社會責任啦，就唔好意思阿孫我喺度唔多講。我想問一樣，就係藝術有冇社會責任㗎？我諗藝術喺今日社會咁嘅地位，講唔講都罷啦嗬。我諗唔過都有，我唔講都唔會有人上街遊行示威啩。你哋唔會罷課啩？但係如果當有人當眾做愛，有人將動物同埋人嘅內臟攞出嚟做啲藝術展示，有人將啲紅漆淋喺廣場上邊嗰個人像上邊攞嚟作為藝術行為嗰陣時我諗我哋唔諗都唔得啦。藝術除咗講表達、講技巧之外，係講感受。佢會警世，會向社會進言㗎。但係至於大家嘅理解同感受咧，你唔到唔好意思。咁如果當藝術衝擊社會嗰陣時，我哋又應該點睇我認為呢度有個施與受嘅問題受者係社會，藝術家都係社會中人嚟㗎，佢哋應該都負社會責任㗎，佢應該受社會嘅法律制裁，佢應該受社會嘅道德標準約束㗎。我認為一樣嘢，藝術係源於天地人嘅，所以我希望佢哋係為社會而藝術，為社會而犧牲㗎。但係我唔希望佢哋係為藝術而藝術，為藝術而犧牲㗎。因為為食嘢而食嘢，為講嘢而講嘢，你都覺得唔妥啩？係嘛？雖然我知為藝術而犧牲呢樣嘢幾有吸引力㗎。設計有社會責任。我諗其他專業、其他職業好自然都有社會責任啦唔使我講啩，諗都諗到。係咪好似上小學堂嘅話？唔好意思其實第日當你哋將來出去社會做嘢嘅時候啦，你淨係聽到社會啲工作細節嘅咋。邊度有人好似我咁講啲咁老土嘢？但係如果個個人都明，個個人都會做今日個社會又點會咁古怪嘅咧？你睇下咩地溝油毒奶粉A 貨M 房係嘛？仲有咩僭建係嘛？做
唔好再講呢樣嘢。我試講下第二樣嘢好冇？我哋試講下人生觀、人生意義咧。講下咋其實。咁但係個題目我冇資格講啊。我其實不過係想講咧，講到呢樣嘢啊，我同你哋差唔多㗎咋，唔多諗嘅。但係無論我哋諗唔諗都好啊，我哋心裏邊其實都有一定嘅想法㗎。而呢個想法啊嘅長闊高同埋質咧，就係我哋嘅思維。設計係好重視思維㗎，因為點解啊？佢管住咗我哋嘅視野同埋我哋嘅思考㗎。我哋試睇下中國人嘅想法啦。如果你問人嘅話，你有咩理想啊？我估今日大體上歸埋都係不外兩樣嘢。生活寄望、事業成就。而呢兩樣嘢好容易轉翻做錢㗎，可以加翻埋。加埋即係咩啊？名成利就。其實名成利就係較為接近咩啊？係藝術家同埋設計師嘅想法㗎。我哋一般人諗㗎，應該係利就而後名成，冇問題啊，正常㗎呢樣嘢。中國人有傳統觀念㗎。如果講理想啦，我哋係由自身開始嘅，然後伸延到仔女、老婆、老公，然後到講到照顧父母，係嘛？如果你理想可以照顧到兄弟姊妹同近親嘅話，我諗不都話宏遠啦啩，係嘛？如果你理想係能夠諗到朋友嘅話，我似乎未聽過。你哋有冇人聽過？理想可以照顧到朋友㗎？冇啊！嗱，我哋呢種關懷啊，其實係層層愛新、層層減弱㗎。我叫呢個現象叫做咩啊？香港式蝴蝶效應，唔係中國式啊！因為香港人開始咁諗嘅時候咧，中國啲同胞仲係好唔得閒㗎，佢哋冇得諗。我哋試想像一下嚇，如果我呢度鋪張大戰肉，如果你出嚟用隻手啊撳落去嘅話，你撳咗個心窩出嚟，呢張大戰肉啊就係大社會，係世界，而呢個心窩咧就係你嘅思維，而呢個窩底咧就係你嘅人生目標。如果而家落雨嘅話，你關心咧就係流向呢個心窩裏邊嘅雨水啊，關心係有深淺之別㗎。你關心最多嘅應該係即喺底下邊啲水。呢個咪叫搭水。香港式蝴蝶效應啊，就係當你派翼嗰陣時啊，你嘅影響力會好快咁層層遞減，而且穿唔出你嘅思維㗎。中國人就係因為咁啊，所以佢哋唔多關心社會，唔關心世界㗎。好似外邊佢哋冇份㗎，唔知道外邊如果出咗事嘅話，自己會好麻煩㗎。我哋唔照顧大層面。所以我哋注定做唔到大事啊！我喺教設計倫理嘅時候啦，我好中意舉喬布斯嚟做例。Steve Jobs 啊，佢嘅社會意識啊，係影響咗社會文化，改變咗世界啊！佢仲以鬥1蚊年薪啊，同 Apple 打工而引以為榮㗎。搞到而家個 CEO 幾乎連糧都唔敢出咁滯。社會責任啊，係冇攞走佢嘅前途㗎，仲俾佢帶嚟咗名同利。名利唔係目的嚟㗎，係結果嚟㗎。有人問我：中國會唔會有喬布斯㗎？我以為唔會，永遠都唔會。如果我哋唔改變呢種想法，因為中國人今日嘅主流思想咧，係傳統加功利之下嘅個人主義嚟㗎，係重物質而唔重感情，係為咗要求安全感而結果求到嘅係冇安全感㗎。點解啊？因為覺得要極都唔夠啊！要到自己明明用唔晒，都仲搏命要，仲有1,800個理由要。全世界淨係得我哋呢種動物係咁㗎咋？我哋冇大志，內向。所以難成大事啊！揾幾億唔係大事，揾幾億係你哋嘅事啊！
如果你哋攞出嚟做善事嘅話，咁係另外一回事。你睇下呢座伍如孫書院，李嘉誠先生捐俾山頭大學、香港大學醫學院，邵逸夫先生嘅邵逸夫獎捐俾中港兩地嘅大學設施，隔離有一座啊，係嘛？仲有 George Soros、Bill Gates 嘅基金啦，沽名釣譽啊？佢哋要咩？呢啲係回饋。如果我哋自己都盡自己嘅社會責任嘅話，意義同佢哋一樣㗎，完全冇分別。因為付出係責任嚟㗎，回報不過係結果嚟㗎咋。我希望大家唔好搞錯。其實我好相信大家都知社會責任呢樣嘢㗎，只不過係我哋迷失得太快，放棄得太快，忘記得太快啦。遊戲有遊戲嘅規則㗎，有遊戲嘅目的，有遊戲嘅精神㗎，包括打麻雀同埋奧運會。而社會亦都有社會嘅目標，有社會嘅規則，有社會嘅願望㗎。對我嚟講係同一樣嘢嚟㗎咋。所以我勸大家啦，唔好自恃聰明，搏命喺啲規則裏邊轉啊！否則就會好似西艷咁講鬼佬咁話㗎啦 ，win a battle and lose a war。信我講，負社會責任唔會阻礙個人發展㗎，唔會綁手綁腳㗎。只要我哋咩啊？只要我哋肯諗、肯用腦，嗰啲係發展機會嚟㗎，嗰啲係商機嚟㗎，嗰啲嘢係大理想、大志氣嘅基礎嚟㗎。佢可以令社會和諧，佢可以令你自豪，佢可以令你快樂，可以令你人生裏邊更加充滿感情，更加美好㗎。我相信大家都知父母對我哋嘅寄望啊！我哋一定要愛錫我哋自己將來嘅仔女㗎。所以負社會責任唔係淨係為社會而係我哋嘅父母、我哋嘅仔女、我哋嘅祖宗要求我哋咁做㗎。呢個係我做幾十年人自己嘅感受嚟㗎。我希望大家向呢一方面認真咁諗下。我亦都最後希望大家從今日開始做人真係要天真啲先至得㗎。特別我哋需要 creativity。OK， 講夠啦，係講咁多，多謝晒大家，多謝。